我哋要公佈我哋四強嘅時候，有請我哋嘅四強企前一步，好唔好啊？唔該。OK。點啊？我哋先嚟公佈嘅係第3屆 Face U Star 大專校花，到底係嘉欣定係 Karen 呢？嘉欣嘅支持者可唔可以拍下手掌啊 ？Karen 嘅支持者拍下手掌得唔得啊 ？Paco， 我哋今年嘅校花就係6號嘅 Karen。恭喜晒 Karen！ 我哋麻煩 Paco 為我哋頒發我哋嘅獎項先。好，呢個時間咧，亦都麻煩你工作人員咧，幫我哋拎一拎呢份嘅禮物先啊。OK， 唔該我哋嘅同事，我哋頒發我哋呢一個嘅校花，我哋嘅禮物咧就送俾我哋嘅得獎者 Karen。恭喜晒！估唔到啊，佢話未能夠去到，估唔到自己入到4強，估唔到自己可以攞到呢個校花添啦嚇。哎，我哋阿 Paco 拎住我哋呢份嘅禮物，同埋阿 Karen 咧一齊揾咗個靚相啊嚇！我哋嘅校花組咧可以得到呢由 Face Mail 先送出嘅1萬蚊現金獎啦 ，Sony、Xperia、Arco S、Fujifilm、Instax Mini 同埋就係 La Bunny Blur 1000蚊嘅現金券，仲有機會成為就係太陽娛樂文化旗下嘅藝人，同埋有機會參演 CTI 嘅電視新劇啊！哇，恭喜晒 ！OK。好多嘅禮物，但係阿 Karen 都要麻煩你，可能要拎一拎先，好唔好啊？嚇 ，OK， 好，唔該晒。好，到底係 Alfred 定係 Darren 呢？我想問下 Alfred 嘅支持者喺邊度 ？Alfred 嘅支持者 ，Darren 嘅 fans。第3屆 Face U Star 大專校草就係12號嘅 Alfred。恭喜晒 Alfred！ 亦都麻煩我哋同事拎出我哋嘅禮物，見到啦，得啦就係 Facebook 先送出嚟嘅1萬蚊現金獎啦 ，Sony Xperia Arco S。Fujifilm、Instax Mini 同埋 La Bunny Blur 1000蚊嘅現金券，亦都有機會成為就係太陽娛樂文化旗下藝人啦，同埋參演呢個 CTI 嘅電視新劇㗎，恭喜晒！好，有請我不如咁啦，我哋有請校花同埋校草咧，同埋 Paco 一齊影翻張個靚相，好唔好啊？嚇，有請 Paco 企喺中間嘅位置，亦有請 Alfred 同埋Paco 一齊揾張相好嘛？我哋兩位係啦，拎住我哋手上面嘅禮物，要拎起佢喎，好唔好啊？嚇，要拎住你哋嘅獎座，我知道好多嘅禮物啦嚇。不如咁啦，我哋同事幫你收一收啲花先好嘛？唔該，我哋幫你拎一拎喺手上面嘅花先。OK， 唔該晒 ，Thank you。好，我幫你拎住嘅花先好嘛？拎住手上面嘅獎座。好。我哋兩位咧，我哋呢個手上面咧係啦，我哋嘅禮物咧唔好遮住佢啊嚇！好 ，Paco 麻煩你幫我哋都拎一拎好唔好啊嚇？唔該晒你 Paco，Thank you。恭喜晒我哋嘅校花同埋校草 Karen 同埋 Alfred， 俾啲掌聲。呢個時間咧，想請埋咧就係我哋嘅才藝，我哋嘅男孩子啦，好重要啊 ！Johnny 咧都企埋一齊揾張相啊嘛 ，Johnny 企喺係啦，冇錯啦，企 Alfred 嘅旁邊。OK， 好，咁多位拎起手上邊嘅獎狀，大家都要睇到嘅，望住我哋大會攝影師，影翻張靚相先。與此同時咧，我想請埋咧就係我哋嘅網上人氣王啊！我哋兩位就係都係啦，見到啦，阿 Alfred 啦同埋阿 Karen 都喺個台上面。呢個時間咧，我先係啦，嗱留步先，我哋請我哋拎埋我哋手上面嘅獎項，好唔好？我哋嘅禮物啊，我哋嘅網上人氣嘅兩位嘅朋友係咪？我哋都拎埋手上面係啦，我哋網上人氣嘅兩位係咪啊？就係阿 Darren 係咪？另外仲有一位係冇錯啦，就係阿希，家人都拎埋嚟啊，好唔好啊？唔該，啱晒啦嚇 ，Thank you。因為兩位咧都係我哋嘅網上人氣嘅得主嚟㗎嚇。好，呢個時間咧，請埋我哋咁多位朋友咧，我哋一齊企左右兩旁一齊揾張相，好唔好？有請我哋咁多位嘅校花同埋校草，我哋嘅 U Star。其實
佢哋係非常之好嘅成績嚟㗎嚇。我懇請現場朋友再一次嘅熱烈掌聲俾台上面咁多位，好唔好？唔該 ，Thank you。喺度要多謝我哋嘅贊助商咧，就係 Fujifilm 啦、Labani Pro、Medi Angel、Puma Time、Revlon、Sasantini、Sony。仲有就係大會指定嘅商場啦，領匯樂富廣場啦，飲品有 Jolly Shandy， 網上嘅合作伙伴多謝晒新浪微博、化妝及髮型、Made from Professional Makeup School， 另外有我哋魔術學校有 Louis Yan Magician， 音樂學校有百樂音樂學院，舞蹈學校多謝晒 EDF Dance Studio。喺度再一次都係晒台上面咁多位，我哋一齊整個 V 字嘅手勢好唔好？我哋勝利嘅手勢，我哋俾掌聲，台上面咁多位，耶！我哋 Face to Star 校花校草亦都係啱啱誕生啦，喺度再一次恭喜晒我哋嘅校花 Karen， 我哋嘅校草 Everett， 再一次俾掌聲。Paco 黃柏高先生 ，Thank you。我哋出年再見啦，一齊講聲拜拜啦，好嘛？1、2、3，拜拜。